我係粵語差人 PC9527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冇同我放撈歌啊，唔係拋你落車噶，唔會係嘛？屌你老味，呢成20歲出頭啦，仲有啲僆仔咁成埋晒聽埋晒呢，妖唔鹹唔淡嗰啲，正經少少聽翻啲粵語歌得唔得？咩話？依家冇咩新嘅粵語歌聽？你啱有首歌準備上身嘅。如果墜落在沒人沒白晝，都可纏纏綿擁抱你宇宙，冒險我都要陷於你陷阱，我深愛於你不理陰謀。其實仲有好多我哋講白話嘅歌手喺度默默努力緊㗎，我哋多啲聽粵語歌，支持下粵語文化啦，衰仔。